啊，好開心啊！我要去買聖誕燈飾，裝飾個聖誕樹，因為有個我買咗棵聖誕樹啦，所以要裝飾下。咁我而家咧就要買下啲器具，就要裝飾下棵聖誕樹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喺度諗緊點樣可以令呢棵聖誕樹精彩啲。好靚啊！呢啲飾物都好。揾緊，好啦，就揾咗包呢個啦，咁好啲。仲有啲乜嘢呢？個聖誕樹係點嘅呢？有啲咩嘅呢？冇啦，哇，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仲有呢啲啦，閃亮亮啦，好靚啊！仲有呢啲喎，好靚啊，精靈咁樣好似精靈咁嘅小精靈。見到好似小精靈咁嘅小精靈。小邊條喎？繼續揾啦。仲有揾啲燈啦。